家好，歡迎嚟到101人類觀察研究所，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月山女王。呢度係一個關於觀察人性嘅遊樂園，我誠邀你加入成為會員，或者透過 PayMe、Super Thanks 或者轉數快去支持我。你持續嘅支持可以成為我嘅一種推動力，等我做更加多有營養、有趣味、有意義嘅片俾大家。仲有最好支持埋我嘅副頻道月山精靈，可以嘅話你就記得 like 晒所有我片，撳鐘仔，咁你就可以知道我幾時有新片噶啦。好啦，依家去片啦！呢個咧係2026年啊1月2日啦，收咯，好正經嘅我同好唔正經嘅收啦。有咁嘅事咩？歡迎你再度光臨我哋呢個冇得收腳嘅直播間。好笑啊，收咯話我好正經喎，我相信好多人唔會同意㗎，我只係比較扮正經啫。係啦，喂，咁啊呢一條片啦就跟進翻喎，咁就係關於呢個孵化器啦，大家見到封面係嘛？咁啊其實即係簡單啲講啦，我哋對於即係頒獎禮其實講真嗰句咧就唔會話其實唔會話非常認真嘅，不過我哋成日都講啦，你有啲嘢就唔好咁過分。不過會極之認真啫，我唔會非常認真嘅。極之認真啊！咁啊，你又極之認真，我極之唔多認真。即係但有啲嘢我成日都講，你唔好太過分啊嘛。即係你唔同啦，有啲地方咪嗰啲豬肉獎咧，有啲頒獎禮係豬肉獎嘅，咁變咗啲人咧就會對嗰個期望有啲唔同啊。但係你呢個咧叱咤啊，就好似人哋覺得坊間都仲係叫有啲公信力啊。咁啊，竟然咧就係有呢個康提啊，大家講琴日講咗少少啊。喂，實女新人金獎，佢憑什麼出咗到半年，係嘛？嗰幾隻歌又唔好聽，個樣又唔係咁標緻啦，我覺得一般啦。型格亦都好似怪怪地。咁你話唔係憑住啊，即係阿爸嘅影響力，你就好難相信。成晚仲有麥記佢嗰個廣告喎，啱啱呢幾日先播嘅啫喎，嗰個廣告。係啊，你話佢咩啲手指咩啊？你有啲 comment 喎，好似話。嗰個麥記啊，嗰個有 close up 佢啲手指，我唔知係咪佢啲手指啊，好似甩皮，好乾燥咁樣。哦，原來咁樣。乾燥。係啦，咁啊嗱，呢個01都有講啦，叱咤係嘛？出道半年就奪生力軍啊，呢個叫生力軍金獎，唱 live 有人話佢疑似出現戰聲嘅情況喎。我哋又冇得聽得好清楚，因為嗰個音響其實都幾差啦。琴日我就覺得係啊，咁你有咩睇法咧？我而家睇翻嗰個廣告先，你繼續講。你要睇翻個廣告。我睇下有冇呢個咩問題嘅，你講嘅。係啦，咁啊 Constance 就係之前有人同我係咁拗個名好唔好啊？大家記得啦。佢嗰啲唔知係咪佢粉絲定佢自己就同我拗。上次咪有一個人入嚟留言話你憑什麼嘅？係啊，憑什麼？其實會唔係話你咧？其實係話康提咧。原來佢側面係嘛？可能。你憑什麼？其實係話康提，唔係話。哎呀，咁啊真係。我哋誤會咗係咪？誤會咗啦！你會唔會再入嚟同我哋 battle 啊？憑什麼小姐定唔知先生？係啦，咁啊作為Eason 徐浩瑩嘅女，舊年先至出道嘅啫，1月1號啊，咁啊就已經攞咗生力軍金獎咯喎！哇，唔怪得知我哋覺得阿盧慧敏 Amy Lo 彷彿有啲黑面啊。係麼？係咪彷彿啫嘛？攞銀獎。唔係真係黑面咩？咁唔知可能有啲人緊張係會黑面噶嘛？有啲人緊張會黑面，我唔敢話佢係咪一定黑面啊？係啦，咁啊康提上台啊，即係喺台上應該話多謝台前幕後就懶得意喎，多謝 Eason 就即刻澄清 Not my dad， 咁啊又晒下英文啦，惹得全場大笑，我又聽唔到，我哋聽到佢上台嘅時候鴉雀無聲啫喎，個台。好似比較靜咯。比較靜咗，我唔感覺到好多好熱烈嘅反應啦。係啦，就聽到啲人熱烈地彈琴啦，準備。熱烈地。你尋日就咩嘛？係咪佢一攞獎你就激到要即刻提早開個直播？係啦，咁我就本來10點半，所以又唔好意思有啲朋友 miss 咗，因為我係10點一見到，因為我真係以為佢係做過嗰個咩銀獎嘅咋頂籠，銅獎其實我覺得做銅獎嘅咋，點知做過金獎俾佢，即刻就撲咗出嚟啦，因為我都估到大鑊啦，聽到銅獎銀獎。大鑊啦！香港嘅樂壇。大鑊啦！發生咗大事啦。因為呢個孵化器正式孵化咗啲嘢出嚟啦。係啦，咁啊佢現場唱一律建議分手。
颱風淡定嗱，佢係淡定嘅，呢個就肯定嘅。20歲新人嚟講咧，唱功算是不錯，我就唔同意啦。即係01就咁樣講啦。不過康提演唱期間啊，部分地方疑似出現自然聲混合咗預先錄好嘅聲音，為咗保證佢喺叱咤首戰嘅表現能夠有啲保障啊，即係驚甩碌啦，簡單啲講，咁就整咗啲墊底嘢俾佢喎。叫老豆過兩招俾佢洗咪得。冇用㗎，你有天分，你過兩招你唔得就唔得，得就得㗎，係嘛？佢老豆都最多教佢技巧，都可以教到佢啲乜嘢咧？所以係冇乜用㗎喎。咁啊，另外仲有一啲睇下先啊，有啲得意嘢啦。咁啊，講埋先啦，我另一個報導啊，你看不到的叱咤喎。咁你看不到嘅叱咤就包括講少少啦嚇，謝安琪就原來爆咗肺啊，幾次咁多，所以有啲失準，係有啲失準啊佢。咁但係佢都50歲啦就嚟，咁所以算啦，咁佢都50啦。好啦，看不見嘅仲有咩咧？就係陳康提嘅排場大到嚇親人喎。01係直接用呢個題係嚇親人，咁你可想而知咧，係咪啊？我哋唔係屈佢啦，即係有後台啦嘛呢啲。係咪？咁好啦，呢度講乜嘢咧？圓滿結束之後有慶功宴啊嘛。論排場，一定就係今年華納新人陳康提，佢係歌王陳奕迅個女。2025年啊，先至英文單曲 Door 出道，一出道就登巔峰，女新人金獎。佢阿爸有冇佢咁威啊？當年即係佢阿爸有冇佢咁威，我都唔知啦。頒獎禮後。回到後台已經一大班人圍住佢，有專人同佢影相，仲有佢阿媽徐浩瑩踎低同個女整褲腳，好溫馨有愛。慶功宴完咗，康提離開時有不少粉絲喺門外等候，準備香檳慶祝。24孝阿媽喺門口陪佢同粉絲慶祝之後先走。睇到現場咧，就又有人幫佢整理頭髮即係梳化服齊晒啦，呢啲全套啦，攝影師啦，冇得比啊！一般明星冇得比，大明星排場。好啦，究竟門口有一幅相就影到嗰啲所謂粉絲。我更加覺得呢啲就唔似粉絲啦，睇啲打扮咧似係阿媽啲 friend 多啲，我自己覺得。全部都有啲年紀嘅呢一班人唔係嗰啲細路仔細路女嚟㗎，一望落去就啲打扮咧，亦都打扮亦都有啲形象，唔代表係真嘅，係咪？係啊，總之我覺得係個阿媽啲 friend 多啲咯，即係我個人覺得啫。阿媽個 friend 都可以去支持細侄女嘅。係啦，咁你認為點咧？你有咩睇法？可以 comment 下咯，到你。我唔中意咁樣喎。你中意點樣啊？暫亂你嗰個病喎。咁咪快啲暫亂。你咁樣俾我講，我唔想講喎，反而。唔想講啊！咁我又繼續講嘅喎。繼續講。頒獎禮淪為獎項孵化器就係我哋嘅主題啦。同埋根據呢啲有啲資訊就同我哋咧就即係個睇法都好似。就係話咩咧？其實呢啲所謂豬肉獎頒獎禮啦，近年其實大家咧都會對好多唔同影視音樂盛典咧。都出㗎啦！呢啲批評，呢個現象其實咧都可以反映咗喺頒獎禮因為喺商業利益、公關平衡、藝術標準之間都失衡。咁有啲現象有幾個核心特徵同影響，我哋可以留意下。就係咩咧？分豬肉常態化，人人有份，獎項通脹其實都係㗎。你某程度上啲獎項即係我哋早前都講過，即係新城當年最搞笑㗎啦嘛，都要100幾個獎喎。即係為咗令更多藝人到場咧，就增設好多係啦意義模糊嘅獎項啦，例如我自叻獎啊，係啊，我今日食咗麵味嘅獎啊，你今日又食咗飯味嘅獎啊，咁呢啲獎啦。或者今日我條裙雖然唔靚，但係我贏咗獎啊。係啦。為咗確保出席率啦，好多時但係呢個現象我想講咧，真係全球化喎。因為點解咧？我岔開少少啦，我韓國嗰啲頒獎禮都有睇嗰陣時電視劇，佢都係譬如有一次好荒誕啦，幾個人一齊攞嗰個，譬如最佳男主角
咁明明候選人得5個，有3個攞啊咁咯，即係呢啲跟住另外剩翻嗰2個，原來有一個又攞特別大獎啦。咁即係基本上其實就係豬肉啦，簡單啲講。有時係啦，為咗確保出席率，即係好似琴日我哋所見，Tyson Yoshi 同嗰個阿公咧都冇嚟喎，好中意趁熱鬧噶嘛，嗰個阿公，咦唔嚟嘅，點解今年佢決定唔玩呢個遊戲啦？係咪仲有同咗 Tyson Yoshi 去玩啊？係喎，係咪有肌肉啦？係咪有啲 function 去咗第二度開 party 啊？佢好中意阿 Tyson Yoshi 噶嘛？係啊，佢有啲地方會咁多肌肉我都中意啦。係啦，咁考慮一啲名目啊，結果就頭先我哋所講，例如最具潛力啦、年度突破啦、網絡熱度，哎呀，又好似粉紅人咁無厘頭攞咗咩網絡最受歡迎男歌手，但係冇人知道係幾時投票嘅喎。呢種到場就有獎嘅潛規則，導致獎項含金量就跌啦，稀釋咗。頒獎禮係啊，最緊要人人有份啦，總之就係啦，永不落空，係啊。結果點啊？頒獎禮從優中選優，即係選好嘢。理論上應該係即係譬如咩入咗幾多強，你就再選咁啊，即係好嘢嚟噶嘛。變成一場大型各方利益嘅分配會。咁呢啲嗱，老實講不嬲係嘅。我哋成日嗰陣時都講話，今年英皇就攞晒咩獎多啲，華納咧就分嗰邊，環球就攞到啲唔知乜。但係而家太明顯啦。嗱，第二個 point 商業同資本嘅角力喎。頒獎禮往往咧依賴贊助、轉播流量，咁為咗流量，主辦方就傾向就會將啲獎項頒俾流量明星，唔係實力派。咁好似我哋琴晚都講啦，呢個麥記個廣告係咁播啊嘛。係啊，都有人咁又係康體討論㗎啦，依家以吸引粉絲群體嘅關注同數據支持，就令到頒獎典禮成為咗明星工作室同粉絲群體即係 data fans 嘅一個戰場，唔係作品本身嘅一個競爭咯喎。咁第三啦，當然淪為公關宣傳嘅工具。好多頒獎禮咧，依家咧好似一啲新片宣傳或者藝人身價抬升嘅一個跳板啊。經紀公司就將呢個獎項視為藝人履歷上嘅貼金嘅一個工具，鍍金啦幫佢。以後咧就傾嘢就方便啊嘛，會傾高啲價、高層次等等戲約嗰啲片約。登台時代咧，咪佢得個獎咁你登台貴啲㗎嘛，但係人哋可能外國唔知道喎，呢啲豬肉獎嚟㗎喎。係啦，即係你總之可能你對嗰個認知有落差嘅人咧，就以為好好啦。正如利用呢個認知落差啦，係啦。正如我之前都講啦，成日啲人咧就講到姜濤同粉紅人即係好似係平起平坐，其實耐咗就知呢個係一個假象啦。係啦，咁當獲獎成為一種營銷指標咧，評審嘅獨立性就冇晒咯，當然無存啦。咁所以第四個 point 就失去咗公信力同埋大眾嘅關注度。依家已經係就係產生咗呢個效應，所以越嚟越少人睇㗎嘛。係啦，依家就變咗係咁。其實舊年我哋都冇乜點睇啊，今年就即係轉啦，一齊睇下啦，同大家。即係以前係緊張啲嘅，其實係啊，以前就即係其實你好似以前細個睇港姐啫嘛，擔定凳仔啦。係咪？因為嗰時冇乜咁多選美，又冇咁多做馬嘅感覺，做你都做翻似樣，應該話。係啦。咁冇咁察覺到。係啦，依家就唔係咯喎。咁好啦，當觀眾發現獲獎名單同作品品質説到底都係作品啊嘛，公眾口碑嚴重脫節，就會對頒獎禮產生審美疲勞喎，直接導致咗傳統頒獎禮收視逐年下滑啊。不過呢個已經好似成為咗世界性嘅現象，已經係啊！你話即使係 Oscars 同埋 Grammy 啫，呢啲所謂頂尖嘢都少咗人講。因為佢成日政治正確啊嘛講，又話平衡各方面利益，搞到咧真係好麻煩。搞到啲人罵聲四起。罵聲四起。第五就當然係創作者又會有啲挫敗感，對於真正深耕細作啲內容嘅人。哎呀，我都有呢個共同嘅感覺喎，我哋努力都唔夠啲嗌交流量嘅喎，努力嘅作品輸咗俾單純嘅流量或者人情運作，就會削弱創作嘅動力，最終咧行業就會咩劣幣驅逐良幣，惡性循環咯。
即係呢個好似不變㗎啦，呢個不變嘅大趨勢啊。即係原本係榮譽殿堂就降級成為咗公關 show 啦。係啦，變咗公關 show 啦。就變咗一個獎項嘅孵化器啦，就係我哋所謂嘅。冇錯啦，但係有時咧物極必反喎。係咯，當呢個頒獎禮去到咁，有時又會又玩翻啲傳統嘢，跟住又回歸本質。必須要喺流量同專業之間咧，又要劃下啲界線。如果獎項最後冇晒專業權威嘅背書啊，幫你，咁你頒獎禮咪又係縮小到為粉絲圈啊，或者點樣自己間公司開 party 啊，咁失去咗作為文化風向標啊嘅一個社會價值。咁所以以前最初咪大台啊，嗰個勁歌就失去公信力，跟住就新城又失去公信力。咁啊，港台嗰啲都一般啦。豬肉台啫，我唔敢分人哋個名嘅。咁跟住最後呢一年叱咤啊，都慢慢蠶食咗啦，俾個文化風向。咁總結咧就係、即係雖然短時間之內可以得到商業利益咧，但係長期咧就會損害行業嘅公信力嘅喎。其實可能啲 DJ 自己都知嘅喎，根本上。知㗎，咁但係個遊戲就係咁咯，你玩我啊唔玩啊嘛。係啦，同埋佢仲有一個唔好處就係令到獎項失去咗激勵創作者追求卓越嘅初衷。我覺得呢個係最大問題咯。係啊。你好氣餒㗎嘛？係啊。即係有啲人就會，即係譬如你就話你覺得未必同意啦，即係好似阿 J 風，有啲人好普遍認為佢舊年即係遲咗一年先攞嗰個金獎啦。咁但係有啲人又會覺得，喂，咁唔通你攞晒咩？係。因為佢雖然出得到耐，但係人氣就係人氣。咁所以我就係話，其實你所有嘅獎唔好淨係話針對咩康提嗰啲，其實你係有嗰傾獎成分裏面，所以你唔可以話，喂，點會公信力啫？呢個係一個即係講笑嘅，公信力就係部分啫，你只可以話。即係有啲真有啲假先至會真啊嘛。係啦，即係有啲係真嘅，我相信，即係唔係全部都係假嘅。所以我就係話點解我哋會批評呢個康提攞金獎？我批評就係因為太假，我哋都預咗佢會做一個銅或者銀俾佢，但係佢夠膽做個金俾佢，即係代表佢哋漠視啊，完全漠視嗰種唔合理性同埋嗰種荒誕狗運啊，真係荒誕啊嘛！即係你另外嗰兩個對手係咪阿 Day 同Amy Lo 入咗行耐過佢，而且有一定實力同人氣啊嘛嚇，人哋係有一定實力同人氣，你呢個你憑什麼攞咧？即係。但係你明唔明啊？大家其實已經接受咗做個銅或者銀俾我哋都明㗎啦。即係接受咗咯喎，已經。你再要挑戰我哋個底線喎，就係直頭做個金啊！你吹我唔漲啊！我就係咩金鎖匙含住金鎖匙出世喎。咁呢個我覺得就離譜啦，因為你漠視咗，因為佢完全啦90%係攞住佢阿爸同佢身邊嘅貴人嘅紅利咧，登咗上呢個金獎。咁其實佢跟住只會面對跌落嚟咯，所以其實我哋嘅封面你話咗俾你知，我哋救你咋，我哋批評你係咩啊？幫你啊！你其實你太囂張啦，你會指呢個咧徐浩瑩同陳奕迅，你係害咗你個女啊，或者華納，我唔敢。苗助長啊嘛，係啊，即係因為我哋唔係話刻意話，所以你好老實講，你現場你個表演能力已經睇唔到啦。同埋即刻有人話唔知嗰個係邊個啦，喺我哋個直播間。冇錯啦。係啊，都有人留言話唔知係邊個。阿 Day 肯定多啲人知啦，因為始終女團出咗嚟幾年啦。盧慧敏你噏唔出個樣，你認得佢。同埋佢同伊人拍過拖，又做過女主角啦，都起碼幾部嘢啦。咁人哋有一定實力，而且唱歌真係好聽喎。開頭我哋都唔 sure 話佢係唱歌嘅咩，但係你聽完之後就會覺得佢唱歌唔差，絕對唔會差過咩康提啊嘛。咁其實你話新人即係呢個咩生力軍金獎，咁你不如話俾我知個定義係乜先？原來唔係，個定義就係公司傾翻嚟，咁我哋冇嘢講咯。即係華納有實力就唔係你有實力喎，又或者唔係啊？因為我實力雄厚啊。後台勁，咁我又唔使講啦。陳奕迅勁咯，咁又唔係呢個新年禮物嚟㗎嘛？咁即係唔係選原來唔係選佢，係選背後嘅力量。咁你講俾我知就得㗎。唔係一份特別嘅新年禮物嚟嘅。係啊，點解要特別俾佢咧？特別的愛留給特別的你喎。
咁嗰陣時係會買禮物俾自己仔女噶嘛。哦，咁即係你承認係？我冇承認喎，你唔好。唔係承認，你冇你執啲説話入去我口度啊人哋嘅父母送啲禮物俾仔女啦，可能。嗯。咁咪即係選父母嘅禮物咯，如果你咁講。大家會理解㗎啦，係啊。大家會理解㗎啦。係啊，你唔好錯誤咁翻譯我嘅説話，唔該。我唔係錯誤，係直接㗎嘛，直接翻譯係冇啊。咁笑完之後咧，我都無話可説咯。係。我就等你再賺亂我嗰個病咯，但係嗰個病已經冇啦。嗯。我賺亂唔到啦，你已經，因為我已經講完。你講完啦，咁就。係啊，我依家等你發揮啦。咁阿婆婆生日年，我考下你啦。你知唔知嗰幅圖嗰兩隻蛋係咩蛋？嗰兩隻蛋係異形嘅蛋。錯。係 Stranger Things 嘅蛋。係你嘅生嘅蛋。錯。有一隻爆開咗嗰隻蛋咧，就係鹵水蛋。係咩？知點解係鹵水蛋？因為裡面嗰啲嘢煲咗好千年啦。鹵水係由低溫就煲到依家㗎。哦，澳門魚蛋啊！喂，好識英文喎，好叻喎！咁就爆開咗啦，就 very good 啊！係啊，睇下你。咁啊，呢就由澳門魚去孵化㗎啦，嗰隻爆開咗嗰隻蛋，大家明啦，鹵水蛋就係。咁第二隻蛋係咩蛋？未爆開嗰隻。未爆開嗰隻啊，好似一隻皮蛋或者鐵蛋。哦，茶葉蛋 ，search for seeds， 即係葉柳啊，唔係葉醬個葉啊。係啦，因為呢隻仲未爆開，咁我哋就。拭目以待啊！排查緊啊，有好多蛋俾我哋。排查緊。你明唔明啊？同埋好多網友會排查呢啲蛋嘅，依家會。係啦，我哋就等，好好等待。因為都好雜嘅，依家啲人。我哋好好咁等待喎，真係要。係啦。你哋需唔需要加翻呢個蛋嗰個名上去嗰個圖嗰度？個圖啊？好啊，加俾大家睇下，都唔好逼噶咯喎個圖。唔好加啦咁。你聽我哋講完，自己幻想下啦。係啦，咁啊，呢度講到呢度啦，都無話可説咯。其實，如果大家有咩意見就踴躍留言啦，我哋會覆翻你噶。同埋你憑什麼嗰啲快啲嚟鬧我哋？快啲啦！我哋等住你嘅流量啊！不如咁啦，我哋我唔等住㗎，其實。我哋再喺呢度啦，作少少預測啦。不如咁樣啦，2026年咁開心啦，係咪又一年啦？我哋不如預測下呢個康提蛋爆破之後，依家會有咩發生？例如下一年，咁佢嘅唔係下一年喎，今年佢會唔會作到8隻歌咁啦？10隻8隻，咁啊下年年尾夠膽死就挑戰呢啲咩女歌手銅獎咁樣咧？嗱，依家生力軍就金獎啦，金獎啦，直情下年直接去金獎啦，咁啊 Jenny 就喊啦。Jenny 都攞過啦2次。係咯。真係有嗱，係啦，講少少啦，有啲人就話根本冇人啊個樂壇，所以 Jenny 攞2次金啊。係啊，其實我一睇又係喎，即係冇人好似斷咗層咁樣喎，即係同佢差唔多同期 AGA 又冇咗啦，即係復一聲唔見咗人啦。咁跟住冇，我就係諗唔到喎。謝安琪嗰啲老佢一輩噶啦嘛，已經至少幾輩啦。冇喎，我完全噏唔到喎。泳兒嗰啲全部又老噶咯喎。咁啊 Stephy 啊上咗神台啦，我最喜愛添。冇喎，你有冇諗到我完全諗唔到有邊個女歌手？Anson Lo 啊，唔係，我講錯咗，唔好意思。我冇嘢講，我驚俾人鬧。係喎，會唔會出年？嗱，出年 Anson Lo 同阿康提合唱一首麥當勞嘅廣告歌。喂，你又俾咗橋人啊！我哋咁樣要收翻錢嘅，大佬。至尊歌曲一定係咪先？喂，點醒你啊 Anson Lo，唔好話我哋成日話你啊！我成日話你咁衰係咪？我教精你，就學阿乜公咁樣搭個後生女。雖然你又唔係老人哋好多啦，真係黐金腔，你哋兩個係咪啊？實力雄厚，兩個聯盟再更上一層樓。咁啊，出年就打贏姜濤有望。
就叫俾個掌咩？聲用熱香餅唱情歌啦，就叫 Good， 唔係用熱香餅送茶葉蛋。喂，聯埋盟啦！呢個 M 記再同嗰啲涼茶鋪啊！哎呀，我哋送咗咁多橋俾你，我要收翻錢啦！我唔再講啦，蝕咗啦，而家蝕咗啦，係咁，拜拜。拜拜。如果你想知道我寫過啲乜嘢，或者你中意睇小說嘅話，你可以上去 Google Play Store 或者 Apple Books search 黃月山，你就知道我有3本小說㗎，或者可以去到 redmoor.com 免費登記之後揾我嘅小說嚟睇下。當然啦，歡迎你透過掃畫面上面嘅 QR Code 或者轉數快等等去持續支持我，你嘅支持係我嘅一種推動力。下次第2條片再見啦！